大家好，我今日要同大家開封一包 7X 卡包。嗰個 friend 話有 X 必中 X， 其中一張係別神星龍，我好希望中到嗰張。裏面有兩張紙卡同埋一張 X 卡，佢話全部都係 X， 睇你抽中邊張 X。有魔界七將、熒王別西卜、魔界七將、貝爾多格最快係佢，同埋別神星龍。睇下仲有啲咩啦吓，我而家開啦。等陣先吓，好緊張啊！別神星龍啊！中咗別神星龍啊！好開心啊！居然真係中咗喎！攞個套入住佢先。睇翻張別神星龍先，別神星龍齊腳人星星。好啦，今次我講解完畢啦，拜拜。